换到珊瑚啦。你知唔知道珊瑚都好幸福噶？人手粗忙，你係一路要撳住啲掣。你好，我係 Mira， 今日咧就係我喺 London 嘅第三日啦。其實雖然嚟咗第三日啦，但我已經感覺好似嚟咗喺度好耐咁樣，因為英國嘅日照時間實在係太長啦，成九點半先至天黑。咁我覺得天氣咧就係最難適應，但係我亦都可以適應咗嘅一個問題啦，就係。是藍天白雲咯，咁而家天氣報告係寫住16度啦。我而家打扮就係一件厚嘅外套牛仔褸，裡面係一件長袖嘅厚少少嘅恤衫咁樣啦，洋葱式嘅著法。因為如果佢忽然之間落雨嘅話，真係會好凍，同埋而家佢忽然間冇咗太陽嘅話，又係會好凍，好似一日之內可以經歷過四季咁樣。今日我終於識得點樣著衫啦。其實我覺得英國俾我嘅印象嚟講都係。幾唔錯嘅，即係我覺得啲人幾 nice 啦，地方都幾乾淨，然之後都尚算方便嘅。因為其實咧我有好多個地方我去完一次之後冇話會特別中意嘅。你話你會唔會想再嚟英國咧？暫時嚟講咧，我覺得我係會想再嚟嘅，但係美食方面真係冇咯。因為嚟咗三日啦，冇食到一樣嘢係我覺得好好食嘅。然後炸魚薯條我亦都食咗啦，咁但係我本身唔係特別偏好炸嘢嘅，所以我就蟹口。如果我喺度生活嘅話，嘢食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重大嘅問題。咁如果我喺度長城生活嘅話，應該會日日喺屋企煮飯咯，因為真心我覺得我自己煮嘢好食過出面食嘅。咁然之後而家咧，我就要自己一個搭車出去啦。今日係我第一次自己一個。搭巴士，因為其實嚟之前咧，我有上網 search 過話英國啲車係難搭，咁但係呢兩日我有搭過巴士，亦都有搭過地鐵啦。暫時目前嚟講，我覺得唔算難，跟住 Google Map 就得咗。所以其實而家咧，我都係睇緊 Google Map 嘅。見唔見到啦？呢度寫住 Stop B A 啦，跟住咧我哋就係要去揾翻巴士站。如果見到 B A 咧，就一定係嗰個站噶啦。B A 站就喺度。同埋我發現到咧，有一個都令我幾唔慣嘅，就係咧，我發覺英國人咧係唔會遵守交通規則嘅，即係平時斑馬線嘅話咧，我一定唔會衝紅燈啦。但係喺英國，我暫時冇見過有一個人係真係會遵守呢一個交通規則，即係好多時都係衝紅燈或者喺冇馬路嘅地方橫過馬路咯。我一開頭都覺得好有罪惡感嘅，但係過多幾日之後發覺其實全部人都係咁，所以我已經有少慣咗。話說我今日其實是要去市集，就是這個 Borough Market 嘅。然之後我就喺呢一個 London Bridge 度落咗車啦。果然是因為橋邊咧超凍啦，超大風啦，跟住而家係一定要戴頸巾。因為今日咧係星期六嘅關係啦，係超級爆多人。應該是檔檔都要排隊，哇！好正啊，呢個食甜嘢真係好似好食。第一起身，我想食鹹嘢多啲。諗下有咩鹹嘢食先。其實點解我而家係一個人咁樣喺度嚟呢個市集咧？係因為我朋友仲喺度。如果唔係，我真係甚少咁樣會一個人嚟行街咁啊！見到 Pad Thai 啊！但我冇理由喺度食泰國嘢噶嘛。咖喱 burger， 咖喱好似幾好人。咩嚟噶呢個垃圾？咦，新加坡嘢？見到有人拎住掛包，點解有掛包嘅？哦，係呢間 kimchi 喎，大概咁咪真係辣嘅咯。好，我會合咗粒卡啦。琴日泰國嗰度瞓晏咗少少，然之後粒卡就出咗去睇佢嘅嘢，我就係啦，瞓到好晏，然之後而家先嚟會合佢。哇！呢個海鮮好似好正咁啊！哇，大條隊係去到後面咯。
勁誇張，我唔想排啲咁長隊。一定好食的，这个不会不好吃的。 OK， 好正啊。同埋呢，平时在香港食会劲贵的嘛，但是来到这些地方就劲平。对，如果它是7磅，一嚿水都不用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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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好吃好吃，我真的想買了這個白先，它仲好吃一點。嗯，被人燒到了，我們隔離都燒到了。你試下吃燒賣的時候點黑松露，你又要燒賣，我不要燒賣，可不可以吃其他東西？意粉的時候可以。蜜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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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蜜糖。因為我有啲普通啊，呢只。因為話說之前在布拉格，佢唔知邊度買過一個咧份量蜜糖翻去啦，跟住係當下我係覺得其實是奇怪嘅，但係我都照買，因為我實在太中意蜜糖啦。耶！我哋等咗好耐，終於叫到呢一個海鮮燴飯。佢排咗咁耐隊，應該係有食佢嘅價值係咪？試下先，好緊張。好吃的，是不是？你好吃，但它有海鮮味，是不是就不適合？不是，我不喜歡吃海水味。這個有少少你估不到的味道，雪士這個是對的。它是3磅一隻，4隻就10磅，但我吃不到那麼多，應該會吃小一點。終於被我找到生蠔了，我剛才本身想吃少少，但我看到呢它好像有不同款，跟住又是10元4隻，所以呢就又見它那麼小隻，所以呢就嗌了4隻了。其實我都不知道是哪隻打哪隻，我都求其了。好正啊，我要近鏡正直啊，海水味，好鮮，跟住海鮮味好重，跟住佢係爽口嘅嗰只生蠔。因為咧，頭先我哋咪見到啲好大嗰啲生蠔嘅，嗰啲係應該好粉好綿嘅，我唔中意食嗰只。呢只係爽口同埋鹹啲，海鮮味重啲。你知唔知道生蠔都好幸福㗎？呢個應該係綿啲嘅嗰只。哎呀，咁鹹！哇，完全冇嗌錯我。它呢只是會回甘的，我沒有吃過這個生蠔，這只是很鹹很鹹，然後你差不多吞的時候，跟著它的甜味散發爆發出來，勁好吃。這只是什麼？我不知道我愛了什麼。冰甜完結了，這裡圓滿了。好了，這個時候呢我要脫掉脫掉脫掉，我想脫掉的時候它又忽然沒了太陽，冇太陽其實是涼的啲風。我哋頭先去完兩個市集之後，其實第二個市集我應該冇影過嘢，因為實在太不值得一影。然之後我哋咧就過嚟行街啦。今日因為係週末啦，跟住超多人。哇！英國嘅週末嘅街頭，勁多人排隊。其實呢個都係 MMM 啊，要快買翻件衫先。好正啊！哇，好正！我想买翻件 hoodie。哇，好型啊！我谂而家咧就入咗嚟 Burberry， 因为 Burberry 系英国嘅牌子啊，咁所以嚟到英国点可以唔提 Burberry 咧？我应该会买一个袋。就系你啦！因为佢 size 系刚刚好，是不是只有这一个？真的吗？唯一进了一个，天哪！耶！我唔知佢而家系啱啱好
箍住我頭，但可能我想要鬆啲。好啊，咁咧，終於最後就買咗頂帽同埋買咗個袋。其實頂帽咧係想買咗好耐，應該想買嘅慾望應該超過十次啦。喺呢個品牌嘅發源地度買咯，所以就買咗呢個。揀了一個我以前不喜歡的橙花味，然後一個是以前曾經絕了版，但現在重新出來的味道。我燒到你買咯，我本身喜歡買香水膠。哇你啊，哇你啊，哇你我們啊，付錢都沒人來，我想付錢啊。最近又揀了什麼？ Earl Grey。 Earl Grey我已經是茶的 fans， 整個 trip 都是這樣，我要喝茶。對，你是不斷說喝茶，不斷說喝茶。是完全不理我們，我們都不是那些澳客的，即是又不是要你帝王級 service， 即是英國的，經常叫我們跟英國的 standard， 但英國 standard 就是這樣。 Thank you Thank you。 他瞄我們啊，為什麼啊，最後他有沒有搞錯啊，他瞄我們，我覺得好，我覺得有被歧視的感覺，因為我們是亞洲人或者華人，所以他歧視我們。我是真心覺得有被其實我也覺得剛才那個男仔有，是我剛才跟他說、我在香港中文做，然後他說 Oh really， 這樣才笑一笑勉強地。我們回家了、這個也可以 Yes 小一點的、便宜一點的這個、這個最棒、我覺得明明選便宜要選最貴很有趣的這個 packing，有檸檬味的 yogurt 喎，想試添，應該好清新。哇，正啊！我哋有呢個蘇高義撇邊卜，係呢啲軍隊食糧，知唔知啊？然之後呢一個係點呢個餅噶啦，然之後呢個仲有係芝士番茄醬通粉沙律。跟住呢邊仲有個炸彈，只咧真係喺微波爐叮到爆炸咗。然之後我哋嘅嘢飲，我食呢個先。不用講嘢、我覺得是因為我哋隔咗咁多個鐘之後食嘢，所以特別好味。呢、這個 cracker 揀得非常之啱、因為佢夠鹹，同埋佢比我想象中好食。我 expect 係再酸啲，然之後冇咁 cream 嘅嗰個感覺嘅，有個肉醬嗰只味，佢有香草味啊。我哋所有都買得啱，食埋個蛋先知。咁揀就正正常常。但我蘋果汁有點可惜，我不太喜歡。他來了這麼多天之後，對你來說最好味的一餐。不是，我就今天已經吃了好吃的東西了，超開心，好正啊。然後因為辣湯是辣，所以我打算落少量的辣椒醬就算。真的韓國這些發明啊，好厲害。辣喎，真係咁辣嘅呢個醬，佢辣過平時邊邊卜嗰只辣。係啊，平時邊邊其實係唔辣噶嘛，得甜。邊邊係香噶嘛。其實我覺得唔夠味，但我應該唔可以再加落去嗰個辣。哇，好矛盾而家。